世界認同 KONI Special Active 自動調校吸震力避震，能令你座駕唔會蹬得咁辛苦。呢架就係 Tesla 嘅 Model Y。好，我哋試下 KONI 嘅 Special Active 避震，而家係嗰個操控感先。嗱，凹凸路就一陣間試到啦。咁而家試下個操控感啊，有冇平時唔同咗呢？有，冇咁蹬。係冇咁蹬先。好，轉彎呢個操控感會唔會架車會比較側啊？定咗，冇咁側。係冇咁側嘅，定咗嘅。好，我哋前行緊呢度開始有啲蹬啦，開始有啲路啊，一直上啊 ，keep 住條線。嗱，咁呢度開始就有啲搖噶啦，係。咁應該同以前有啲唔同嘅個感覺，應該有啲唔同嘅。冇咁蹬咯。係真係冇咗有路面嘅感覺，但係唔會蹬到肉心。係啊，唔會蹬到硬食啊。係啊，唔會硬食。即係避震係直去。咁啊，避震機就已經吸收個震盪開始做嘢啦。如果唔係咧，直去。如果唔係咧，就以前咧就直接傳落架車度啦。真係揸到頭都暈。係啦，同埋嘈啲啊嘛，架車會。而家個車廂應該靜啲。冇問題。除咗舒適性提高咗之外，喺多彎山路操控性都俾到你極高嘅水平。你仲未會嘅就要快啦 ，WhatsApp 俾我哋63409933。